好啦，跟住咧就到環境會影響自己啦。嗱，咁咧其實咧環境咧都係一個好影響自己能量嘅一個地方嚟嘅喎。嗱，首先咧就係小時候嘅長大環境啦，一定就會好影響啦。即係例如譬如話我哋細個嘅時候，可能譬如話我哋即係我哋成日都話啦，環境好影響一個人噶嘛，或者環境係決定一個人嘅成唔成功噶嘛。原因就係例如可能你由細到大，你嗰個環境咧，可能都係講緊即係啲人全部都係唔努力嘅，成日都會玩嘅，或者係唔好嘅。咁其實可能變相咧，你咧亦都會俾呢啲環境去沾污咗，令到你都係變成咁嘅喎。即係所以點解咧？嗰啲人成日都講話哦，其實咧你想睇你自己成唔成功咧，就係要睇你身邊嘅人，佢哋究竟揾幾多錢咧，就即係知道你自己亦都係揾幾多錢啊。咁咧，所以咧，其實咧環境咧係好影響一個人嘅，係啦。咁咧，如果譬如話你即係點解話成日話你要改變，你一定要去轉換環境咧，你一定要去揾啲你想去成為嘅。即係例如你好想，譬如話你好想成功嘅，咁你就要群多啲成功嘅人士啦。咁所以點解一定要去吸人哋啲能量啦，或者唔好話吸人哋能量啦，係話你應該要去俾其他嘅能量去影響下啦。咁樣咧，你先至會變成一個成功嘅人啦。咁樣咁如果你譬如話你成日都群喺嗰啲吸毒啊，或者係成日都去玩啊，即係唔會去做嘢啊嘅人身邊咧，其實咧你都會變成一個咁樣嘅人啦。咁樣咁所以咧環境對我哋係非常之重要啦。咁咧呢一個就係我哋長大身邊嘅環境啦。